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昌少吓。我哋咧依家嚟到咧碧桂園十里銀灘咧三期海悅灣呢一個小區，準備拍一套咧平靚正嘅三房單位。首先咧，我哋睇下咧，我哋海悅灣小區嚟講咧，佢個園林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噶吓，一種咧圍和式嘅一個設計小區。我哋咧係分為東西兩個門嘅，咁咧我哋呢一個小區嚟講咧，佢整體嚟講係比較中心啲嘅位置，咁我哋接落嚟講嘅一個單位係84個平方嘅一個三房單邊位，視野非常之開闊吓，冇任何遮擋嘅，家私家電齊全，價錢咧僅需要298000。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啦。OK， 咁咧我哋到咗呢一個單位嘅客廳呢一邊吓，咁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建築面積咧係84個平方嘅，三房兩廳一廁，第一個咧入戶花園。咁我哋呢一個咧，佢係一個總高樓層30樓，呢一套係位於我哋18樓嘅位置，咁係做咗一個3梯8戶嘅呢一種咁樣嘅間隔嚇，係我哋一個風車戶型。咁咧我哋呢一個嘅樓宇嚟講咧，佢係一個單邊位嘅樓宇喎。咁單邊位嘅樓宇嚟講咧，佢個私密性同埋佢個採光性咧，仲有佢個通風性咧，都會好啲啲㗎嚇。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嚟講，佢係一個東北坐向嘅，露台係東北。我哋三間房咧係朝翻個東向，咁早上咧三間房係有太陽咧曬翻入嚟嘅嚇。咁咧我哋單邊位嚟講係基本上我哋個視野望出去咧，因為海悅灣嚟講佢係望開我哋個山景同埋我哋個田園景，陣間咧可以俾大家睇睇嚇。84個平方保養嘅狀態咧非常之好，呢啲床室我哋咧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啦，家私家電係齊全嘅啦嚇。咁有興趣嘅朋友，我哋就睇落去啦。價錢咧298000。30萬未到啊，樓下咧就可以咧到我哋嘅一個商業區嘅。咁首先我哋睇下出邊個視野，咁我哋個右手邊咧係望開我哋個山景同埋田園景，遠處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個山南海嘅二期嗰度，亦都係最隔涉嘅一個地方，亦都係最平嘅一個小區。咁咧我哋就只有咧左手邊有些少樓宇遮擋啫嚇，整體嚟講都仲算 OK。咁下邊呢條路咧，首先我哋咧樓層較高。咁第二個咧，佢唔係嗰個石化大道，係我哋碧桂園嘅小區內部嘅道路，所以咧佢係唔使擔心有車流聲呢一個問題。咁我哋個露台嚟講咧，佢係稍微大概有4個平方左右呢啲咁嘅露台啦。咁咧佢咧係冇生活露台嘅，所以我哋個洗衫啊各方面咧洗衣機咧都係擺喺我哋呢一個位置。咁呢兩個晾衣架係已經壞咗㗎，卡死嘅，到時候我哋可能要重新換翻2條鐵通換喺呢一度嘅。咁呢啲嘢嚟講，時間長絕對係唔得嘅。除非我哋經常有去用佢，經常去扭佢，咁咧就可以用長一段時間。所以話點解話呢啲咧就唔係幾襟用啦。咁可以見到水龍頭咧，佢呢度係得一個，咁咧我哋呢度就係放洗衣機一個地方啦嚇。咁當然我哋係可以加裝多一個洗龍頭。水龍頭喺呢一邊，咁呢一度咧，我哋有啲業主係會做一個洗手盆喺呢一邊，咁平時洗手各方面咧都係比較方便啲，洗翻啲個人衣物嗰啲嘢。整體嚟講，我呢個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唔錯，牆身嗰啲咧冇滲水、甩皮生鏽、鋼筋層嗰啲嘢睇得咧非常之清楚嘅。我哋海悅灣嚟講，佢個樓齡大概差唔多有成10年左右嘅樓齡嘅喎咁但係咧，呢個單位嚟講，保養嘅狀態都仲算 OK 嘅。客廳個虛間係去到一個3米嘅虛間，咁佢呢啲家私嚟講咧，佢係一個實木嘅家私。咁咧都係比較襟用啲嘅。以前咧好多唔好意思，鼻口水哽親。咁呢啲實木嚟講係比較襟用，而且個保養得都仲算 OK 仲算唔係唔會好差呢一個。咁樣我哋咧都係可以預留一下嘅。呢啲小三房嚟講，咁嗰個 sofa 咧係坐3個人嗰個位置咁整體嚟講都仲算 OK 咁仲送咗一張嗰啲搖搖凳啦，到時候我哋咧可以搬翻出露台嗰一邊咁呢個搖搖凳都唔會話有風化嗰啲嘢咁仲算 OK 嘅。電視機嚟講咧，佢呢個咧係薄嘅，咁但係咧即係話麻麻地啦比較細頹地，大概係去到37寸左右嘅呢一個電視機唔係幾大。咁當然啦，我哋開間3米嚟講咧，其實都差唔多夠用。客廳咧係裝咗一個格力牌子嘅空調呢個款式都仲算新嘅。咁業主咧佢呢一啲嘅牆身咧係原本發展商交收就係咁樣嘅牆漆係一個偏黃色嘅呢一種。咁業主係貼咗呢啲咁嘅星星點點喺呢一邊啦佢呢個單位咧係冇油嗰啲咩藝術漆歸做嚟呢一啲嘢嘅。咁呢一度咧係配咗個風扇燈，今日咧係比較焗啲，所以咧倉少咧就擅自開咗個風扇吹下
唔使講起身咧咁辛苦啊。好，咁我哋過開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個餐廳嘅位置。咁我哋餐廳嚟講咧，佢呢個84個平方同埋我哋79個平方咧係有好大個區別嘅。雖然話佢同等係3房，同等係一個洗手間，咁我哋呢啲84嚟講咧，佢餐廳同埋客廳咧係好明顯嘅有各自獨立嘅一個位置。咁咧佢係有一個預留嘅餐廳位。如果我哋79嘅話，就只有喺走廊呢一邊擺餐台，所以嗰啲咧就比較尷尬啲。咁當然啦，79個平方如果係迎許嘅嗰一種嚟講咧，佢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咁我哋呢一種咧亦都係做唔到南北對流嘅。海悅灣79嚟講咁所以咧，如果你要選擇喺海悅灣呢個小區嚟講咧，我建議大家都係揀翻84個平方係會比較實用啲嘅。咁呢度係餐台嘅位置，仲有啲餐台燈啦掛咗幾幅畫點綴一下嘅。咁喺佢呢一度嚟講咧，佢牆身其實 OK 嘅，就係為到咩嘢咧？即係我哋呢啲燈咧放喺後邊嗰時候咧係有多少個摩擦，多少嘅甩皮啫。咁其他整體嚟講咧都仲算 OK 可以俾大家睇睇。嗱就係呢一種咁多少呢啲到時候叫人哋補一補就可以㗎啦。因為出入一下多少啲碰撞係有嘅，因為我哋依家呢個單位都已經有10年嘅樓齡㗎，但係保養好新嘅。你可以見到樓宇對講機呢一啲膜咧都係冇搣過嘅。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入戶花園入戶花園嚟講咧，佢係比較大啲嘅，你哋可以見到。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咧，首先呢一個窗咧係原本發展商冇封嘅，咁咧就業主咧自己就叫人哋封咗個窗，係必須要封嘅。如果唔係咧，嗰啲灰塵咧就會潑翻入嚟，我哋經常都要去拖地咁就比較麻煩啲。我哋咧燃氣表同埋我哋個熱水器咧都係裝喺呢兩邊嘅。咁我哋呢一邊嚟講，有啲業主會點做咧？會喺呢一度咧同呢一個窗口定制持平，咁樣過嚟做一個儲物櫃同埋我哋嘅鞋櫃，咁就會增加多啲我哋嘅嗰個儲物嘅空間。咁整體嚟講，呢啲都係業主貼上去嘅點綴，呢啲我哋就唔講啦。咁我哋呢一度咧，仲有一個門咧，入翻嚟之後就係我哋嘅室外。室內之後咧，咁呢一度係一個多預留一個空間。呢個空間嚟講，亦都會有業主咧會定制櫃喺呢一邊。咁當然啦如果公眾朋友咧，你哋係買翻單位嚟，時不時翻嚟度下假啫有得住有得煮餸電器齊全就 OK 咁得啦。我哋就唔使去定制連油灰都唔使噶。呢啲牆身整體嚟講都仲算唔錯。咁我哋話到咧，可能有啲朋友咧就唔會幾中意咧入門對住咧就係我哋個廚房。咁但係我哋咧海悅灣啦、新南海啦、水藍天啦，包括埋我哋個海逸灣啦，呢幾個小區嚟講，84個平方咧，廚房係嗰個戶型一模一樣嘅，都係咁樣對住。咁有啲業主會點做咧？咁咧佢就會將呢個門閂翻過嚟，固定死，掛個鏈喺呢一度頂住，我哋咧可以喺呢度入嚟，咁咧就唔會話對住我哋個廚房啦。就係咁樣，咁我哋出入咧，亦都係一樣可以方便嘅。咁我哋先睇下呢一邊，咁呢度咧就放咗啲泡泡圈嚇。一般嚟講，呢個位置咧係放我哋個雪櫃個地方嘅，就係呢一邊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咧，點解我哋海悅灣咧佢即係呢啲以前嗰啲二手房嚟講，咪全部係嗰啲實木嗰種偏暗色㗎，好似我哋呢個入戶門咁樣呢個顏色咁嘅，係咪？咁咧佢咧就唔係啦，佢呢啲玻璃框。同埋呢一啲咧係以白色嘅小清新嘅一個小清新嘅一個風格嚟組成嘅，包括埋我哋個房個地板咧都係用咗嗰啲比較淺色啲嘅嗰一種咁個廚房嚟講，其實你見到咧業主咧係執得算比較企理㗎啦。雖然話佢係要有油煙嘅10年時間冇辦法，但係咧都算比較企理理。啲櫃咧各方面咧保安咧都比較唔錯佢咧保持咗一個乾爽嘅一個乾度。咁呢一度咧都係擠咗一個美的嘅消毒櫃，上下2層。咁呢一邊咧我哋就係平時我哋洗餸煮餸嘅地方就喺呢一度。咁個廚房咧就係少退一退雪櫃雪櫃喺呢一邊。咁我哋咧就入嚟睇下3間房。咁3間房咧係朝東向，同我哋個露台一樣咧亦都係望田園山景嘅。我哋咧先睇下我哋個主人房先咁你可以見到。佢呢啲咧雖然話係木地板但係10年時間咧到而家佢保養得咧非常之好冇嗰啲咩縫罅嗰啲嘢咁咧係優質型綠地窗嘅一個玻璃。整體嚟講咧，真係我哋個房個視野係比我哋露台會更加好啲嘅依家咧我哋係去到幾多月份6月份去到我哋個7月底嘅啦咁咧。啲黃咧，啲田地咧都已經有啲偏黃地嘅啦整體嚟講咧，都係有啲人又開始種稻谷嗰啲嘢，視野非常之開闊。
咁喺我哋主人房嚟講咧，佢係冇放衣櫃嗬，就放咗一張2米乘2米嘅一張床喺呢一邊。一般嚟講，我哋衣櫃咧係可以擺喺呢一度嘅。咁啊，電視機前嘅朋友，如果你哋唔想嫌太麻煩咧，可以喺網上直接訂落嚟，佢哋會送貨上門，包安裝好。呢啲咧倉鼠咧會幫大家開門監督好啊。咁呢間房咧係我哋最細嘅一間房啦。業主咧亦都係放到一張比較細啲嘅床啦，大概係1.2米左右啦。啊，正東坐向，亦都係望開我哋個山景同埋我哋嗰啲田園景視野，因為我哋呢個係單邊位。單邊位嚟講，佢就唔使話做到嗰啲樓望樓嗰一種啦，視野會更加開闊啲啦嚇。包括埋咧牆身保養得非常之好嚇，兒童房喎啊，咁點解個小朋友佢又唔幫佢裝個空調啫？裝到個空調都比較好啲啦，幾趣致下嘅。雖然話唔係藝術漆嗰啲嘢，但係佢貼咗呢啲嘢咧，咁樣點綴都仲算 OK 嚇，仲算可以嘅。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呢間房。咁啊呢啲燈嚇業主都換咗嘅走廊燈。我哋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先。洗手間咧係做到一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而且咧大家可以發現到咧，咁以前嗰啲星盤咧洗手盤咧係比較矮啲，我哋呢一個咧係比較高啲嘅嚇，咁咧亦都係比較大啲，同我哋迎海嗰種洗手間嘅裝修風格係差唔多嚇，3段式乾濕分離，亦都係朝東向，所以佢早上有太陽曬入嚟咧，我哋咧係比較乾爽啲、舒適啲嘅嚇。層高嚟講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2.9米嘅一個標準嘅層高。咁過嚟呢間房係第2大，反而呢間房咧業主係擺咗呢啲咁樣嘅彈嘅衣櫃。其實呢種彈嘅衣櫃咧係好實用嘅而且咧價錢都唔平嘅呢啲真彈嚟講咁咧同埋呢張床咧呢啲咧都係實木啦包括埋我哋嗰2間房都係視野咧都係望去嗰啲亦都係裝咗有空調噶啦。咁整體嚟講咧，我哋單位嚟講就係少咗雪櫃啦、洗衣機啦、衣櫃啦。咁呢間房嘅衣櫃嚟講，基本上就咁細個房咧就冇擺衣櫃啦咁就裝多個空調就 OK 嘅啦就可以咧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單位，298000。咁海悅灣嚟講，我同大家講下先。海悅灣咧佢個3房嚟講依家出嚟嘅單位係比較少啲嘅，有嘅話咧都去到31-2萬、32-3萬左右。咁當然啦，如果都有平嘅27-8萬都有呢啲單位，但係嗰啲係矮樓層，佢係平，但係咧唔一定係靚，唔一定係正嘅。咁呢一套單位嚟講，我覺得咧佢呢個單位咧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而且係冇任何損毀嘅保養得非常之好。咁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個平靚正一個效果啦我覺得。咁咧我哋咧就有缺點嘅，唔係話冇首先第一個咧，我哋個海悅灣樓齡時間係稍微舊少少。咁稍微耐啲啲，但係個小區個園林綠化咧，喺海悅灣喺3期嚟講，個小區園林綠化係可以話數一數二好大嘅一個小區花園。而且咧咁仲有一個缺點就係佢係西北坐向。咁我哋其實咧都唔使話怕西斜，因為我哋正對面啱啱好西面嗰度咧有一座樓宇咁樣擋住，所以個太陽咧係曬唔到我哋呢一邊嘅下晝。曬唔到嘅，所以唔使怕佢西斜個問題。反而我哋右手邊個東向咧，早上咧有個太陽會車住咁曬多少入嚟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單位嚟講，其實整體係仲算唔錯。3間房朝翻個東向咁仲有啲咩咧？我覺得都冇啦咁基本上都係翻出到呢個。咁仲有佢即係佢個地理位置係比較好啲。我哋海悅灣嚟講咧，如果喺小區園林綠化咧行到我哋嗰個嘅西門咧，就可以通到我哋愛琴海嗰個小區咁最穿過我哋愛琴海就到我哋3期嘅嗰個交通中心啦樓巴車嘅呢個總站就係我哋叫做交通中心，仲有萬田超市啦、3期嘅中心街啦，行路咧大概6-7分鐘咧就到我哋對面嘅3期嗰個綜合街市，入邊咧係有青菜、豬肉、魚蝦，係走禽各方面都係有嘅所以我哋呢個海悅灣嚟講，生活配套咧係會比較齊全啲，比我哋迎海咧會稍微近少少咁當然啦，最近係我哋嘅愛琴海，但係愛琴海嚟講咧，佢個樓齡會更加舊啲，走廊過道各方面咧會更加舊，而且佢係一種咧圍和式嘅嗰一種感覺，中間會有一個大天井，可能有啲朋友又唔會幾中意嗰啲咧係面積大啲啲嘅，88個平方做咗個2房啫廳大房大就係咁樣。咁我哋呢啲小3房嚟講咧就係標準個廳啦，3米個虛間啦做咗一個3房啦。咁仲有一個亮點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嘅樓宇係單邊位
右手邊咧係冇任何樓宇嘅啦，唔係話喺海月灣嘅花園中間前後左右全部都係有樓宇，望出去嘅視野冇咁開揚，冇咁開闊。咁所以呢一個咧單邊位嘅樓宇咧，亦都係有好處嘅。OK， 咁基本上就分析喺呢一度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我哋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阿聰少睇樓。睇樓期間咧，我哋係唔收大家任何費用嘅嚇。咁咧仲可以做到一個專人專車嘅接送服務。咁今期講喺呢一度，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阿聰少點一個訂閱。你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喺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